知家下你邊度人啊 ？OK， 謝謝後面嘅朋友，大家好，大家知唔知我係嚟自邊度㗎？有冇朋友知道我嚟自邊度㗎？攞出嚟嚇。係啊，有冇人知道嚟自邊度㗎？有嘅話咧，打出嚟喎。嚟自四川㗎未？啊，湖南㗎嚇。嚟自湖南嘅，點知道嚟自邊度啊？我嚟自邊度啊？我依家嚟自直播間嘅，我依家喺直播間㗎。無聊人，無聊人你好，西潮鎮嘅，西潮鎮嘅。係啊，有人話我係，有人話係安徽嘅，有人話我係四川嘅，有人話係湖南嘅，就係冇人話我係廣東㗎。就係冇人話我廣東嘅，我都冇辦法啊！我話廣東嘅，你哋人唔信嚇。佢話我個白話，佢話我個白話係學翻嚟嘅，應該唔係咯。係啊，反正就唔係廣東嚇。係啊，佢哋話我反正唔係廣東人，佢話我個白話係學翻嚟嘅。係冇辦法啦，由細到大喺外省長大嚇，喺外省長大，出世咧就係廣東嘅嚇，出世廣東嘅，喺外省長大㗎，所以咧我嘅白話咧就係似啲散裝嘅白話，知唔知道？收到嘛？收到嘛？多謝我哋嘅用戶嚇，謝謝用戶。我哋嘅最光有冇點歌？最光，哎呀，最光唔講嘢嘅。阿最光哥哥，你做咩唔講嘢㗎？啊，歡迎我哋嘅富貴哥。多謝我哋嘅讚嘅哥哥們嚇，讚嘅朋友仔嚇，多謝你哋，謝謝。啊，仲未到1萬讚，我已經過咗先嚇。無聊人，你有邊度㗎？無聊人嗱，咁我就講咗啦，我係嚟自廣東啦，嚟自廣東啦，你都唔講你嚟自邊度喎？大家未點關注嘅朋友，你關注點下。謝謝，哇哦，好人好多，好耐冇人biết我裏面啦嚇，多謝你嘅無聊人啊，多謝無聊人，我係廣州嘅，唔解得啦，你個白話比我好啦，我唔係廣東嘅，講錯咗先，唔好意思，好似講錯咗，多口講錯咗，我係廣東㗎，我係廣東嘅。唉，點解話自己唔係廣東嘅真係？多謝富貴哥嘅人氣票，謝謝你。我哋嘅走後每一步嚇，走每一步你好。今晚嘅9點鐘嚇，今晚9點鐘嚇，直播間都會開播嘅嚇，直播間都會開播嘅。到時我哋今晚我哋繼續傾偈啦，聽歌啦嚇。歡迎我哋嘅每一位熟悉嘅面孔嚇，熟悉嘅面孔。文筆啊，你好，文筆啊，文筆你個名拗口啊，文筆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落播啦，準備落播啦，多謝我哋嘅大哥哥、大姐姐，我哋 BB 嚇，同埋我哋嘅富貴哥哥嚇，啱啱嚟到嘅，哇！你哋啱啱嚟到我就落播啦，真係啊！你接我落播係咪啊？你哋個個嚟接我落播係咪啊？我一沙播啦，所以我要落播啦，你哋先係嚟到嚇。連讀㗎，所以話文筆。哎呀，文筆，我唔知點讀啊！今晚直播間不見不散，9點鐘嚇，我們9點鐘見嚇，今晚9點鐘再見嚇。點個關注先喎，文筆，係喎，見到你啦。
同埋走好每一步啦，同埋我哋嘅BB 啦、大哥大姐啦，同埋我哋嘅富貴哥哥啦，同埋唔該晒啦，同埋直播間所有朋友仔啦，同埋我哋嘅用戶啦、用戶，同埋剛才支持我嘅所有朋友嚇，多謝你哋。咁我哋今晚9點鐘直播間不見不散，拜拜。差啲講晚安先，好再見，拜拜，今晚見。